今次同大家分享翻呢個膠邊問題。咁我哋現況見到呢個窗咧，啲膠邊溶得好緊要啊，溶到黐粒粒啦，爛晒啦。係啦，咁除咗膠邊會影響呢個漏水問題以外咧，其實玻璃膠都會嘅。咁我哋玻璃膠嘅意思就指玻璃與個窗框之間呢個玻璃膠。不過我哋講緊咧就係對街位置，平時係好難察覺得到嘅。咁但係我哋點樣睇到佢係咪真係個玻璃膠漏水咧？嗱，好似現況咁咧，我哋見到咧。呢度有個玻璃線啦，因為個玻璃就藏咗喺個玻璃線裏面咧，咁又明顯有水珠嘅。咁我哋或者將個窗可以開大啲，嗱，我哋就即刻見到有水滴出嚟嘅啦。咁因為本身咧就出邊個玻璃膠爆咗口咧，啲水就藏咗喺個窗框裏面啦。咁所以咧就平時有陣時落雨咧就有機會滲水啦，呢個都係一個入水嘅位置。咁所以咧有陣時做防水嘅情況咧，就除咗個膠邊以外咧，都要做埋玻璃膠。咁今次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